早幾日咧就喺YouTube 咧就睇一啲外國片咧，就見到有個外國人啦，就去釣魚。咁佢咧喺啲美國嗰啲河咧，就特登走去揾呢一隻叫做佢哋英文就叫做snakehead fish 即係蛇頭嘅魚，即係好似蛇頭咁嘅樣嘅。咁咧其實就等於我哋嘅生魚。咁咧就因為個樣其實你望下咧，都真係有啲似嘅喎。嗱個樣真係幾似蛇嘅喎，個頭啲蟒蛇嘅頭咧都有啲似嘅。咁咧就同埋佢嗰啲花紋其實都真係有啲似蛇嘅。咁所以外國人就叫佢做 snakehead fish 啦。咁就唔食嘅佢哋咁啲淡水魚、河魚，佢哋見到都個樣核突唔食㗎。咁嗰個外國人咧就好勇猛，佢捉咗翻去之後，佢就要嘗試嚟攞嚟食。咁我見佢咧就係拆肉啦。起咗啲魚柳出嚟，跟住就簡單咁樣整嚟食，煎啊咁啊，跟住就即係落啲牛油啊咁去煎嘅啫。我感覺好正，咁於是我見到咦得喎，原來生魚可以咁食喎，咁啊試下啦。於是今日咧就整西餐，就買一條巨型大生魚，都真係相當大。喺街市見到條咁大條生魚，咁啊叫佢幫我起咗兩塊肉出嚟，咁啊跟住咧就我翻嚟自己再加工。咁嗰啲骨啊、剩個頭咧，我就唔好嘥啦，我就會攞嚟整湯嘅。我揾番茄滾個湯咁啊。於是有個湯，咁另外有啲魚，咁我就整個西餐。咁啲魚翻到嚟之後，第一樣要做咧就係起肉。咁我叫佢唔好打輪，因為唔打輪咧，我先容易起肉㗎。咁啊稍啦，少少喺度切一切開佢，少少嗰啲尾啲肉嘥少少啦，唔要。咁啊跟住咧用呢個就一個瓦。咁啊，最有呢啲咁嘅起肉刀咧，就正啲咯，冇就難搞啲啦。哇，相當靚喎！嗱，咁啊成塊魚排起咗出嚟啦。有啲皮真係望啲紋真係幾似，真係有啲似蛇㗎啲紋。咁生魚，咁啊生魚我哋一般中國人食法啊，滾湯啦，切片我哋炒啦，又或者係打邊爐啦，打邊爐好正啊！另一嚿就起埋出嚟啦。咁就分三份，呢邊薄啲啊嘛，呢邊厚啲啊嘛，咁係啦，差唔多啦，咁啊三份。好啦，咁呢度就一份，睇落差唔多，係啦，差唔多啦，三個人啦，三份。咁跟住咧就落少少鹽，少少黑胡椒，咁就係咁啦。咁啊醃一醃佢。咁啊啲魚諗住一個好簡單嘅做法啫，純粹都係油。牛油、檸檬煎一煎佢，咁就係咁多，因為咁樣先盡量保留翻魚嘅鮮味。咁基本上啲魚咧好簡單，就咁用嗰個方法煎佢，咁就令佢煎熟佢，咁就搞掂啦。咁啊撒啲鹽，撒啲黑椒，咁啊檸檬汁，咁啊係咁多。咁啊撒少少鹽啦，
打少少黑椒啦。咁啲魚咧，基本上煎到咁嘅樣已經 OK 㗎啦。咁啊可以閂細個火佢，擠啲檸檬汁，再加少少牛油。咁就可以上台㗎啦。咁我哋3個人，呢度係3份啦。咁啊，每人加啲配菜。咁啊，可以灑少少薑嘅。咁再喺個面度落少少橄欖油。好，上台。